非常開心啦，喺度咧見到大家啦。咁咧喺呢一個活動啊，咁靚嘅場咧，你知道係 High Mirror Garden Party 嘅第一場專場係邊個嘅專場話？係啦，咁啊，其實今次呢一個Garden Party 咧，知道大家好期待嘅。其實我哋每一次聚會都有唔同嘅主題啦，形式上都會有少少唔同。今次咧就係、你知唔知呢個係咩國家嘅風格？哇，咁叻嘅！冇錯，係荷蘭嘅風格。雖然咧，我哋每次風格啊，即係畫面會唔同啦，但唯一不變咧，我哋永遠都會有近距離嘅 mirror 福利啦。咁啊，其實我哋今次呢一個荷蘭嘅 garden 花園嘅主題咧，係襯翻而家個 season。而家呢個 season 係咩 season？ 知唔知啊？春季冇錯，春暖花開。咁所以咧喺呢個咁開心、浪漫又滿足嘅 garden party 咧，係有個荷蘭風嘅花海舞台嘅，哇嚇要 walk 㗎嚇，荷蘭風嘅花海舞台。有幾樣嘢咧，導演希望我可以同大家講講嘅，就係咧台上邊裝置啲橋咧係可以係坐低啦，個船咧嗱呢個你唔知係船啦係咪？呢個船咧呢度啊個船頭喺呢度，即係Titanic呢度。個船咧係喐得嘅，哇好重！好啦，係喐得嘅，但係我暫時搬唔到，可能陣間上台嗰個比較大隻啲，佢可以喐到。咁啊，除此之外咧，入場有個觀眾掉低咗個手鏈，我希望咧你係可以攞得翻，如果唔係我就會攞咗㗎啦。你見到我聽日就會攬住㗎啦。OK， 好啦，差唔多㗎咯喎，差唔多㗎咯喎。喺活動開始之前，有一樣好重要嘅嘢提大家，大家應該咧係會收到支旗嘅，跌咗，我跌咗，因為我有兩支，咁跌咗一支都唔怕。呢支旗咧係知唔知喺咩時候係好中意咧？賽車手好中意見到，因為咧臨衝線就會見到。咁咧陣間咧都會有一位咧係非常熱愛車嘅朋友。咁若然咧你係見到同車相關嘅人或者車係經過咧，請你大力咁揮動，甚至乎陣間嗰位好熱愛車嘅朋友，嗰位車手出場已經揮動啦，咁就掂晒啦 ，OK， 係啦，而家揮，有冇人係跌咗眼幕㗎嘛 ？OK 㗎啦喎，真係啊嘛，你跌咗，係咪真啊？好啦，俾我嗰支嚟啦。嗱冇㗎啦，我自己要 keep 一支啊，我陣間要揮動啊。OK， 搞掂㗎咯。你哋準備好未啊 ？OK， 歡迎我哋今日嘅主角 Elton 黃志德。上車就像你嘅兩服飾，然後穩足，係你嘅出發目的，搭上人家手飾，係會有收益。
冇肥嗰啲，陣間 Elton 上嚟，我哋再肥一次，俾佢感受車手衝線嗰個感覺。大家就係佢嘅賽車女郎啦 ，OK？ 好，準備㗎啦喎！嗱，呢條係嗰條線啊，係呢條線。好，準備，預備，3、2、1。再一次歡迎 Elton 黃捷德。大家好啊！你咪應該企喺中間俾大家影張相先啊，咁靚。咁啊，企前少少啊，呢一個中間好。呢一個中間。哇！嗨，大家好啊！勁啊！大家好，大家好。今次呢一個勁騎2.6嗰個引擎聲真係環保啲喎，變咗你生腿喎。點解有呢個諗法嘅咧？呢個諗法絕對唔係我一個人嘅功勞啦。係啦。咁啊，要訪問下，如果有需要咧，就訪問下我哋節目組嘅同事。即係大會嗰邊。冇錯。因為咧，佢哋覺得係荷蘭咧係比較環保啊。同埋最緊要係佢覺得我勝任到。係。係啊，即係我有諗過，如果我係識揸電單車得嚟，其實我唔識踩單車。咁你就要點係？就好彩你識揸。喂，掌聲喺邊度啊？唔係個個執行到㗎。即係係啦。但其實嚟到呢個咁浪漫嘅花海舞台啦，如果即係有大會，除咗要考驗你嗰個單車嘅技術咧，都有好多創作題嘅問你㗎。咁佢未知嘅，咁而家就即刻問啦。嚟到呢個花海舞台啊，咁浪漫，如果要用一種花去形容你自己啊，你會用咩花咧？哇！你怕未？怕。咁不如就我相信緣分啦。我分享我上一次買嗰束花，我就用嗰束花嚟形容我自己。係，願聞其詳。我新年嘅時候，我喺元朗嘅市集買咗咁平㗎，要講到買咗幾支劍蘭。係，嗰支劍蘭好高，開得好紅，係，好靚，係，同埋好多市民行過都可以買到。係，好唔好啊？劍蘭？大家話好唔好啊？好啦，咁啊，劍蘭就係呢個寓意就係高，又好似好啦，突然之間好似唔係咁好喎，劍蘭好似白山嘅，唔係都係花。OK，你哋話得就得㗎啦，你哋話得唔得先？咁就得啦，咁就得啦。咁咧，另外咧又係一啲創意題嚟嘅，就想問下啦，若然真係呢一個舞台係一個真嘅草地大嘅花園，如果真係同咁多位 Mirror、咁多位蛋白粉一齊去進行一啲活動，你幻想會想同佢哋一齊做啲咩？唔複雜，踩單車以外，再簡單啲，係再簡單啲，我想就咁喺個草地度碌咯。你幻想啦，好似好簡單咁樣，但係其實我哋喺香港係唔會咁樣做。唔允許㗎。有冇人有經驗啊？喺香港會喺個草地度碌嘅？誒有喎，邊個啊？嗱，揈咗旗就唔好扮。我認得你啊！佢係碌得出㗎，佢碌得出嘅，係啊。因為香港可能由細到大，即係屋企人已經教，哎呀冇碌啊，污糟啊，咁未必有呢個小朋友碌地沙嘅經驗。咁希望大家可以享受一下，即係體驗一下呢個碌地沙，其實好 free 㗎。有外國嗰啲研究講咧，小朋友喺個即係唔係小朋友人啊。碌地沙係忘記煩憂㗎，會好開心㗎。that's why 我就係想送呢份禮物俾大家。OK， 多謝你，多謝歐陽。算過。多謝，我之後去旅行如果有草地，我會嘗試碌。當然亦係聽我聽你，同埋聽埋我 FC。OK， 就冇問題，冇問題。咁啊，講完呢啲設計題之外咧，都要傾下偈嘅。咁啊，知道啦。過去嘅一年啦，有劇播出啦，亦都有 WTF Live 嘅 Part 1、Part 2啦，順利完成啦。依家係2026年嘅第一季啦，叫做咁啊，嚟緊展望2026有咩一計劃，又或者有啲咩好想做嘅事，可以分享少少咧？好得意㗎！我每一次要去對答呢啲問題嘅時候咧，我都會係好似其實咧就係收成期。就係我會講翻之前做咗一啲嘢，今年咧會發生啦咁樣。咁但係通常咁樣等下咧，又會再有其他嘢做，然後再等下一個收成期發生咁樣嘅。係。咁我可以分享下今年其實就早2日啦，就新鮮滾熱辣有一個
旅遊節目嘅 trailer 就出現咗啦。哦，有冇睇？係講唔講得出？講唔講得出？係兩條友就瞓覺。唉，好彩佢哋講得出。OK， 你知唔知我係爭啲講唔出嘅？因為呢個節目名，我哋自己幾個咧私底下都傾咗好耐，我哋改過好多個版本，你最後用咗呢個版本。啱啱我都諗咗諗，最後講我哋邊個啊？咁樣。留意翻係兩條友係有個句號嘅中間，係有咩寓意嘅咧？嗰個係定係一個碌，定係一個象徵嚟嘅？喂啊 Chris， 喂佢問佢舉個號，解你似答我。OK，有啲遲啲用其他渠道答翻。仲有一個係仲有一個2026年嘅好緊要嘅，係有3個非常之有型嘅男仔，咦？佢哋拍咗套劇。我以為嗰套劇遙遙無期，有排先有得睇，但係唔夠聲音就唔講啦。但係好似今年好似有啲着喎。咁就有機會可以開場嘅咯喎。咁啊有機會開場啦，咁就好起嘅咯喎，起佢啊要。好起嘅喎。咁我想問你同嗰兩位好有型嗰位男士，會唔會有啲真係好突破嘅演出㗎？即係你知而家好興嗰啲咩 bro 嗰啲 bro， 會唔會好有同平時你哋相處好唔同嘅感情或者關係出現？呢度又唔算好關子咁講啦，因為其實套劇之前都做咗少少嘅訪問啦、宣傳啦。呢一套劇就係改編一個日劇嘅 drama 嘅，咁佢入面咧就冇大家啱啱或者我哋兩個講緊嘅 Bro L 嘅，但係你哋要投射落去，我阻止唔到啦。咁但係你問我最大嘅挑戰就係染咗一個我冇諗過會染嘅頭咯。係啊，橙色係好襯我啊，好動漫嘅，因為係啊，動漫。我演嘅時候，我睇嗰個即係有個 PDF 會話我哋嚟緊咁樣做好唔好啊？咁樣嘅時候，我都覺得咁誇，呢度香港嚟喎咁樣。但係後尾香港你有冇見過橙色頭髮嘅男仔？係卡通片咯，真係喺街啊！真係卡通片，原來好多嘅，即係可能動漫節嗰啲 cosplay 先見到嘅。你有冇見過？我有見過 cosplay 嘅時候都係街真係冇見過，少啲啊嘛，好少。係啊，我就喺嗰個少啲嘅人群入面企咗出嚟。本身呢個真係冇俾面，我冇諗過嘅。但係本身你未講真，你本身未染橙色頭喺香港都係好小眾、好出眾嘅人類嚟㗎嘛！好犀利啊！佢真係好犀利啊！唔搞呢啲啦，咁出眾係時候進入下一個環節。係，我哋要邀請8位出眾嘅 Mirror 上台玩遊戲。佢哋知唔知邊8個㗎？而家令到自己出眾，我哋就一嘢揀落去。我哋俾3秒時間你哋，你唔係話抽獎嘅，俾3秒時間，3秒之後就會抽出呢8位咁出眾嘅人。好，我實在係估唔到。唔緊要，我哋好叻啊！我哋。唔係喎，你抽嗰啲，因為我呢度寫住。OK 嘅，因為我哋係第一場啊嘛，係啊，所以我哋所有嘢都係會有少少做實驗嘅感覺。或者咁講，你哋都可以好出眾嘅，咁我哋會 mention 哇 hello 咁樣咯。8位嘛，你讀啊，你讀開心啲啊，佢哋讀。我睇到你讀，應該佢叫地 GG 17，地 GG 17，邊個係地 GG？地 GG 17。就係你啊！想你啊！真係㗎，想你啊！冇做嘛，冇做嘛。我哋會有工作人員，你睇住攬住荷蘭風格圍裙。嗱，下一個我抽嚟好啊，我哋互動下啊嘛。你啦，好，6區 E13，哇！即刻可以有冇呢個人？有啊，咪話咗啦。冇喎，應該去咗廁所，我聽下先有冇？唔緊要，陣間再補，我哋抽住下一個先。我哋而家呢個第2位，有啊，你哋唔好
有，你解釋下點解唔出聲先？好啦，聽到啦，聽到你解釋，接受，好我哋接受。嚟，我講啦呢個。哇，正喎，添氣啊！有 pattern 喎。呢個係地 FF 16。地 FF 16。係 pattern。揾到啦嘛？點解你隔離嗰個？但係其實唔係你做，咁你係想上嚟定唔想上嚟？好，我哋嚟交俾你。哇，正！喂，恭喜晒！地 FM 17。佢就係我頭先講，因為佢隔離嗰個唔捉，唔係，點知真係緣分就係我係咁樣，真係你真係地 FF 17。真係，你睇住咧，即係我哋各位再清楚啲，睇住佢啱啱係，哇好彩啊！哇死啦！我呢啲 I 人我唔成得台玩遊戲㗎嘛，點知佢真係做 OK，真係啊！我讀晒你咧6D 綠色區 D 23號，綠區 D 23。哇，啱啦！如果有咧，你自己喺度，咁我哋就知，因為要俾我哋知。好，嚟，我哋仲有幾多位啊？係陣間我會話俾你知啊。三圍口，我仲有3圍口嘅。誒，紅色啊，紅區啊 D，真係紅區啊紅 D 六，D 6 D 六，紅 D 六，有冇㗎？有冇人㗎？有啊，有嘅。OK，好，仲有2位啊。仲有2位。繼續紅色得唔得噃？紅色得唔得？睇下有冇緣分喎。咁你夠力加油啦！藍區啊嘛，又想嘢。係啊，我要同紅色講聲 sorry，應該唔係。係6F 啊，綠區 F8，綠區 F8，大 number 啊，8都大㗎。綠區 F8，有冇啊？好壓軸啦，呢個壓軸啦，呢個壓軸。有冇人好想㗎？有冇人好想㗎？多謝你哋，我哋都係抽。多謝情緒價值。喂，哇，咁近嘅，喂 ，friend 都好緊要喎。 627，綠區 E7，我搞㗎，搞完報做多張㗎。OK。好藍色，有啊，你哋全部都係啦。放心，陣間可能仲有機會上嚟咧，係咪咧？好啦，咁啊而家咧先上台嗰4位咧就喺左邊先，你哋就一組嘅。後上嚟嗰4位咧就喺另一邊。好，你哋有冇打 MMA 嘅經驗啊？你哋擅唔擅長嘅格鬥啊？冇嘅，有冇試過係左右踢咁樣贏㗎啦？細個有冇學過 boxing 啊？咁就啱啦，因為呢個咧係唔需要有搏鬥嘅 boxing。我哋仲有一位壓軸嘅成員上緊嚟。好，咁啊陣間呢一個咧，我哋係鬥快手眼協調啊！而家咧唔知大家記唔記到喺台上面咧係有一堆嘅模型嘅碎片啊，可以喺熒光幕嗰度見到啦。平時咧係砌恐龍多嘅恐龍骨，咁今次咧就係要砌 Elton 最中意嘅26。我哋係一架咧係非常精美嘅模型單車嚟嘅喎，係啦，砌完係咁靚㗎。咁你哋4位咧就係一隊啦，咁2組咧我哋鬥快去砌嘅。OK， 嗱，我諗要即係呢度簡單講一講啦。呢度有11塊單車嘅零件，咁啊陣間最快嘅時間砌成圖中咁嘅樣咧，就為之成功會贏㗎啦。贏咗咧係會有獎勵嘅，唔講係咩獎住，但係總之希望你哋贏。喺 High Mirror Garden Party 贏咗一定有着數，好冇？咁大家準備好㗎啦嘛，知㗎啦嘛。嗱，小提示咧就係個模型咧係有對應唔同嘅號碼嘅。係啦，咁又你可以我都冇砌過，唔知啊。總之用你哋嘅智慧去嘗試去砌，應該唔好難嘅啫。我見呢邊咧已經喺度講緊戰術同策略啊。係啊，你哋都可以睇下。你都可以扮講啊。聽講話好似砌咗個碌先係有着數。係啊，砌埋個骨幹咁啊砌完㗎啦。冇錯。好，準備好未？
唔使特別計時，因為快砌完就 OK 㗎啦。砌完之後有冇話要做啲咩動作先至叫出去舉？砌完之後4個一齊舉手講黃志德，咁樣得。Elton 得啦。好，準備好未？準備好啦喎，預備3、2、1，開始。哦，有好彩有 background music，已經要繼續去啊！我爭啲和音㗎啦，我就低半度。好，而家睇下兩邊啦。咦，我去望下呢邊咧，每邊都有一個工作人員咧，係人肉說明書嚟嘅，咁就佢哋已經有共識咧，係絕對係一樣嘅。好啦，咁我又睇下呢邊先。緊唔緊張啊？興唔興奮啊 ？Thank you。喂，其實好少可係有冇諗過我係咪佢嚟啊？我喂，大佬呢個依家有冇信心？係咪好投入咧？Thank you。即係咁樣，我哋尊重參賽者。好啦，幾多後果？我知道你俾後果出嚟啦。而家咧見到咧，大家組嗰邊呢一組咧係分開咧，一個就砌軀幹，另一邊咧就砌嗰個碌，已經砌好手柄咯。係啦，已經砌好手柄㗎咯喎，開始組裝緊睇下個碌點擺。而家做嗰邊咧，亦都砌咗一個碌連埋個軀幹㗎咯，車身㗎咯喎。大家呢個係電單車嚟㗎，但係引擎係雙腳。係啦。喂，頭先咧，我個舞台嗰度嗰隻船咧，我推唔到。係，你估你推唔推到嗰度？我咁啲我教推唔咗好多人影住啊嘛。頭先推咗啦，推你部戲嗰個。OK，陣間睇下部 feel 先。哦，好啦，哇喺右邊呢組好似成晒型咁喎，個手柄都已經係擺咗落去啦。其實有見到嗰個數字咧，就一定啱㗎啦。所以話專心係有用嘅。專心佢好專心啊！其實佢哋都真係好專心，同埋佢哋冇拗撬咯。當然一做一啲 group project 咧會嘈交啊嘛。佢哋好似已經係好同步啦，一出到嚟係嘛，直接佢哋眼中只有線，眼中只有26。好嗱，而家好似大家個車其實已經係叮當碼頭，我睇個進度係雖然大家係一個踩喺頭先，一個踩喺尾先。但係都係好差唔多嘅，係啊，同埋啲參賽者開始流緊汗啊，我見到。係啦，因為跑嚟跑去啊，一路開始流汗啦，嗰個模式仍然係順滑乾淨嘅。咁見到咧，工作越嚟你嘅賽事一出閘咧，一出閘嗰時佢個搞掂啊！哇 ！check 下先，我哋 check 下先，工作人員 check 佢你哋繼續。好似可以放手嘅企低喺度先係啊！好，睇下先，工作人員係咪都 check 咗啦？已經 check 咗 ，OK。哇！好似話踩得上去添㗎，要揾佢哋試下嘅。冇。好，我影相為證啊！醒目。好啦，咁都呢邊都要唔緊要㗎，失敗係成功之母。咁我哋喺呢邊訪問下先啦，好唔好啊？我請問你哋係開始砌之前已經係傾咗點砌㗎嘛？係傾咗啲咩㗎？冇㗎。咁你哋係齋傾偈問大家叫咩名㗎嘛？你哋識唔識㗎？4個互相之間。咁而家了解下先啦，你。係咯。係你哋了解下。咁有冇咩秘訣㗎？都冇㗎嘛。你哋6隻手？6隻手咩意思啊？我有2隻。你哋4個人有8隻，邊個冇啊？6隻手嘛。哦，我一人1隻。錄影隻手啊，想講。哦。係咪啊？好，喂，呢邊就砌完啦，喂，掌聲！哇，醒目啦，搞掂啦。好啦，咩啊？嚟，好咩啊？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嗱。跟翻你先，係啦，跟翻節奏先。好啦，依家咧我哋即係台左手邊呢一組就係成功勝出啦！知唔知可以攞到咩獎咧？我真係要，因為呢件事都幾特別，所以我真係要講。你又知，佢就係可以得到由 Elton 親自揀選4份唔同，係本身屬於佢嘅獨特嘅禮物。
即係本身咧大會就係講咧呢個遊戲就係會送4份禮物俾贏咗嘅組別，咁但係禮物咧就係交俾你去諗嘅。咁最終你就帶咗4份嘢出嚟啦。請逐一去派發同埋揀係俾邊個啦？好，你稍等一陣。首先我想借大家嘅掌聲去多謝台上發呢個投入嘅老師傅用啦，多謝你啊！輸咗唔緊要㗎，知唔知？都係贏，雙贏嘅，係啦，大家都贏，好唔好？睇翻耳仔先。我想唔可以幫你拎住先啊？你逐件講。都好喎，咁我想分享一下咧，呢一個4份禮物是什麼來歷，咁啊可以賣個關子遮住先。好啊。咁咧佢就話我哋咧唔想係一啲真係好特登去買啊、太貴重啊嘅嘢嘅，因為覺得唔係咁刻意嗰件事。咁唔知早1年定2年咧，大家知道我都有送過禮物出去噶嘛。咁當時咧我係送咗一個，有冇人知係咩㗎？係啦，一個好多人知喎，裝牙線棒嘅盒，係啦，因為當時係真係一個隨身物品嚟嘅，而我真係會夜夜帶住出街嘅，即係我會帶佢點講咧？即係我紙巾都未必會帶，但係嗰盒一定會帶咁樣啦。咁我講翻轉頭咧，就今次要準備4份禮物咧，我又唔想揀一啲即係其實OK，我唔要㗎啦咁樣。有時因為唔要嘅其實已經掉咗啦，咁其實呢啲咧都係啲我唔捨得唔要嘅嘢嚟嘅。我唔捨得唔要嘅嘢，咁佢哋有個共通點嘅，都係我旅行嘅時候買嘅。係啊，咁我會分享翻俾你哋聽，我點解會買呢一份嘢，咁跟住話俾你知佢嗰個喺我心目中嗰個價值，然後我再送俾你哋贏咗嘅呢一邊，好唔好啊？好。咁咧，我根據我屋企拎出嚟嘅次序，好唔好？我拎出嚟嘅次序，第一個。噔噔，係海賊王嘅花喎，好啱用啊，一定有用，花佬一定有用。因為其實佢係實用先啦，係實用，同埋咧我係唔捨得用㗎，我一路都擺咗喺度，攝咗喺度。咁然後嗰陣時我好中意呢個 IP 咧，就係會覺得佢一定入邊一定有一個角色啱你，同埋一定會喺佢哋身上揾到一樣嘢。咁係最緊要嘅就係送俾你哋邊個好咧？點算？好似大家都想要，我就覺得4個都想要翻嚟。點樣分好咧？冇㗎，你話好多謝你，多謝你啊！咁呢個我希望你可以喺上面揾到勇氣。我唔知啊，我同你講海賊王，整件事講完我都有啲熱啊。啱㗎，你有冇聽過海賊王？今日開始聽而家有。綠色衫呢個我好中意㗎，綠色衫呢個上面有我簽名㗎，所以係啊，唉，多謝 ，enjoy 啊 ，enjoy， 掂晒。好，跟住我唔話你知下一份係咩，你揀咗先。第2位應投嘅請舉手。好，就嚟啦，就嚟啦。咁啊，第2份咧就係我去英國倫敦做巡迴演出嘅時候，我喺一個叫 Lightroom 嘅好似電影院溝科學館咁樣嘅場館啦。咁入面有一套戲咧，叫 Moonwalkers， 係 Tom Hanks 做旁述旁白嘅。咁佢係講人類嗰阿波羅上太空嘅一個 documentary 嚟嘅，我好中意嗰件事，跟住我買咗明信片。哇！我而家坐呢個阿波羅17號，送呢個月球嘅表面俾你。咁咧，上太空都係要勇氣嘅喎，所以咧我又送咗勇氣俾你啦。enjoy 啊！大家咪下一位問。hello， 好啦，咁又係根據咧我屋企嘅次序咧，就係係呢一個啦。呢個係咩嚟？呢個咧就係我喺我唔記得英國定美國添，總之都係傳媒西洋人嘅地方嚟嘅。我買張卡，因為其實我咧每一年都會收到好多觀眾粉絲朋友咧，就話我生日啊，可唔可以同我講聲生日快樂啊咁樣。你今年都有生日㗎嘛？寫定張生日卡俾我。
張生日卡個封面咧係有好多天王巨星㗎，俾大家睇下好唔好啊？我有好多經典嘅電影嘅主角。係啊，咁所以我而家就同呢一班天王巨星去同你送上祝福啦。佢先係天王巨星。識講嘢，自己睇好啦，呢條片冇自己睇好啦。咁啊，唔知點樣喺啲 character 度揾啲勇氣啦，好唔好？跟翻個隊形 ，enjoy，thank you，enjoy。真係好啊！你哋好呢個壓軸，大家都知係咩啦？係啦。我而家問你先，你覺得佢象徵乜嘢？好啦，唔緊要啦，你問下身邊啲朋友應該知嘅。OK， 好啦，咁呢個係我哋繼承翻個傳統啦。enjoy， 搭下你膊頭都唔該，搭下你膊頭都唔該。多謝晒。OK， 唔該晒。咁咧，至於另外嗰個組別咧，第二塊都一樣開心嘅，我哋可以4位同 Elton 一齊影張即影即有啊！我大會影，即刻影，即刻 send 翻俾你。大會上，咁4位我哋喺即刻影電話就有啦。係啦，即刻影就有啦。我哋喺中間。好，咁我企喺中間等大家。係4個一齊，4個一齊喺中間。你哋可以嗰個單車。好啦，好喺中間，唔使單車。好啦，我哋係啦，2位喺左，2位喺右。好，我哋望相機啊。另外贏嗰個組別，我哋可能企過少少。OK， 唔該晒4位，好，可以到台下就座，可以翻埋自己嘅位置嗰度繼續欣賞今日我哋 Garden Party。好啦，至於咧勝出嘅組別咧，亦都可以咧帶同你哋嘅獎品，我哋一齊影張合照啦。你贏嗰粒獎品要記錄低㗎嘛。好啦，呢個都係2位喺左邊，2位喺右邊，我哋一齊影張合照。OK， 唔該晒4位，可以翻到自己嘅位置繼續欣賞啦。好啦，好期待佢哋會點樣處置呢份禮物。其實牙線盒 OK 嘅，應該可以擺到喺櫃裡面嘅。係，或者揾另外一個盒裝住佢。我知啦，跟住另外嗰2份就嗰個 file 裝住佢咯。嗰個 file 點算？你又簽咗名喺個 file 上面，跟住黐上牆。揾個畫框，當係畫咁樣處置。揾個畫框框住 ，OK 嘅。嗰個明信片我自己都有黐一封喺房嘅。哦，咁如果佢又再黐就可以一樣。靚，我覺得好偉大嘅。咦？又有抽？做咩事啊？又有抽獎箱？嚟啦！啲事遲打遲快，我哋又進入下一 part 環節啦。遊戲就唔好俾佢停啦，陣間希望咧我哋係抽到藍色啊嘛，4位。咁睇下藍色先。好啦，係抽4位嘅 Mirror 上嚟啊！嗱，跟住呢4位咧係需要咧係揸支筆㗎嚇，劇透少少。好，睇下啦，係咩色話？紅色啊 ！D15 紅色 D15 紅區 D15，請你放低你嘅相機，你就揸筆啊！咁啊！難以置信啊！佢係色我都想抽藍色啊！佢哋 OK 啊，繼續俾你抽咗9個都冇喎。可能呢個就係綠區 B25，23 B23，我太興奮。Boy 23，綠區 Boy 23。好，咁佢就呢個喎。
係咪㗎？我依家唔㗎嘛，唔該嘛，我再抽個，好嘛？再抽啦！嗱，你哋話再抽啦。嗱，睇下係咩區啊？地啊，呢得嘅。其實有地，真係地啊 FF 嗰行係咩啊！OK， 12，12係好數字啊！地 FF 我12，曾經喺一個飲品 event 見到佢嘅。咁記得壓軸咯喎，OK，壓軸係啊，壓軸咗啦，壓軸啊，你嚟啦，我心好累啊！已經見到嗰隻色，係綠啊，綠 C， 好黃啊綠色 C 43，綠 C 43，好啦，恭喜晒！恭喜晒！喂，有時抽獎運呢啲嘢就係咁啦，我明啊，我明白佢我明白佢哋而家嘅心情。係。我以前中學啊、小學啊嗰啲4萬年歡會咧，我一抽禮物咧就係你而家咁。但其實都知道個或然率都真係同六合彩係相約噶嘛，真係唔係咁簡單啊嘛。我唔知係嘛？你有冇聖誕聯歡會抽中過？好似真係冇，我都冇。所以唔緊要，你哋唔孤單啊。係啊，OK 啊，我哋陪住大家。但係咧，台上幾位幸運兒咧就有福啦。而家咧喺你身邊咧應該會有畫板、畫紙同埋顏色筆。喺荷蘭咧，知唔知有一個享譽全球嘅藝術大師，就係梵高啦。佢其中好出名咧，就係畫畫、畫字、畫像，好出名嘅。而家你哋就化身為喺 Miro 好出名嘅 Miro Van Gogh。陣間舞台上會有一位表演者，你哋需要喺呢一首歌嘅時間，以佢為主題。係創作畫作，係成為一個好新形式嘅藝術表演嚟。台上就會有一位表演者、4位嘅畫家、5位嘅藝術家一齊表演。冇錯。咁咧完成呢首歌啦，嗱喺音樂一結束就要停筆㗎啦，就一定要完㗎啦。跟住咧，我哋呢位藝術家就會評分，為4位嘅畫像評分。最滿意嗰一幅咧，聽講嗰個即係嗰個盡力靚唔靚，有冇表達到藝術家心裏嘅思想係重要嘅。重要嗰個標準都係嚟自於某一位藝術家。係啦，其中表演唱歌嗰位藝術家個準則完全嚟自佢，全主觀。咁佢會揀選佢最喜歡嘅一幅係親筆簽名，我信係親筆簽名。所以你哋畫嗰幅畫咧係自己拎翻走嘅。但係有機會會有另外一位藝術家簽名 ，OK？ 可以嘛？應承我一樣嘢，係唔好係火柴人。OK， 準備好未啊？希望你哋可以用畫作感動到 Elton 咯喎。好，你哋可以揾個舒服啲嘅位坐。嗱，提大家啊，嚟緊呢一首歌咧，歌名係唔重要嘅，淨係話俾你知呢首歌係3分零6秒。3分零6秒 ，OK， 我都係冇人理我㗎。OK， 嗱，希望咧幾位咧可以真係畫到一幅感動到自己、感動到 Elton 嘅作品啊！但係其中一位你係面向咗觀眾嘅喎，即係你喺樓梯嗰度，你望到我哋模特兒㗎。其實你係畫朵花都得嘅，即係你夠膽，你覺得可以畫嘅話，但係可以隨心嘅。個主題唔一定係火柴人或者人嘅，但係最佢解釋到，你解釋到就得㗎啦，你分享到得㗎啦。即係總之喺呢3分零6秒裏面，你創作一個畫像。OK， 準備好未？未嘅，飲啖水先。好嘅，表演飲水，兩支都係新嘅。OK。哇！小心水分嘅一個表演環節嚟㗎嘛。望下左邊望下左邊嘅。哇！OK， 好啦，似乎大家都準備好啦喎。
努力再去用愛令世界人畜無害。對未來充滿希冀，覺得自己終有日會變得好犀利，對世界充滿好奇，潔白嘅世界你有咁多顧忌，幼稚嘅氣味總帶住2分力量散發出嚟，希望可以感受一次將時間倒流，但現實係過去已過去，冇得翻轉頭，學生要考試優秀，大人要工作緊湊，到最後要發好世界爭鬥。我再次俾掌聲，歡迎先。係呢個人畜無害嘅表演時間咧，我諗對於4位嘅畫家咧係佢過咗一個好複雜嘅Stop drawing。佢哋係好掙扎嘅，因為咧佢哋嘅任務係要畫畫。你喺佢面前唱歌，佢點唔望你啊？即係佢哋係畫緊，跟住你一喺佢前面做其實係好掙扎，係一個矛盾嘅對決嚟㗎。佢好理性咯，所以而家啱啱呢位參賽者完全冇畫，唔係完全唔畫咯，完全冇，都覺得睇過咩？解圍睇呢啲嘛？火柴人就火柴人啦，會唔會有火柴人咧？唔知道。好啦，咁啊，好啦，要停筆㗎咯喎。好，拎埋幅畫，我哋一齊上嚟見嘉欣啦。可能好靚啊！好，我哋睇睇先。咁我哋咧邀請到我哋著名嘅影評人啊，畫評人 Elton 係畫家王。好，準備好啦喎，我哋就由頭先完全冇畫嗰個就家嚟。我想俾佢哋都講一句，用1至3句去講一講你幅畫表達緊嘅感覺。你個意念啊？好，你哋上前先分享一下。麻煩上前少少啦，我哋企喺呢度嚟。係，我幫你，但係你自己拎住我俾支咪，你哋又講少少好嘛？好，準備一揭就一定要掌聲，要4下嘅，好冇？好，準備3、2、1。好，請問咧係有咩理念咧？呢個係簡約手震風嚟嘅。咁由於我又將少少時間掛住望一個好靚仔嘅人啦，咁我覺得呢啲時間係好值得嘅，所以冇時間畫啦。我都唔係好 creative 嘅，所
所以唔知話咩。 OK， 但係呢個都係喺晒度得啦。咁呢個位係俾阿 Elton 簽名嘅。屬於我嘅。哦，OK， 叫屬於我嘅。OK， 好啦，1號參賽者已經喺度啦。好，跟住2號嘅畫作，好睇睇。哇！喂，仲識？哦！你有冇睇我打機？你有冇睇我打機㗎？你話咧？哦，係我點解成日把聲沙咗？咪就係因為你兩兄弟我病咗。我認得佢話名啫。係啊，我由細到大都唔識畫畫嘅，盡咗力㗎啦，唔好意思。咁你即係表達係冇人隔離，應該係隔離。橙色頭髮，大眼睛，好得意喎！佢個眼睛係個可字，因為我細個淨係識畫悟空嘅啫。識畫悟空。哦，孫悟空定係龜波氣功嗰悟空？龜波氣功嗰個悟空係呢個眼嘅，龍珠，龍珠係呢個眼嘅，係真係呢個眼嘅。所謂事。咁係有 reference 嘅喎，日本漫畫風。啱啱呢個係咩風啊？簡約手疾風。好，收到。OK， 好，3號畫作。好，你有過嚟啊？好啊。好，3號畫作你好啊。嚟。如果係我上 Elton 未來都會有呢個畫面嘅。一間屋嚟㗎。係啊，啲日劇好中意咧踩住單車咧影。下面就鋪滿晒櫻花啦。咁其實呢個寓意嘅就係希望你哋有日子都可以走花路。即係有星星啦，你都係有星星照耀住，你都係最靚嗰粒星。咁咧，所以就即係你有哼住歌啦，跟住你好開心啦，跟住就喺櫻花路嘅路裏就喺度踩單車，寫意。哇！3分06秒，冇補充啦，冇補充，有深度，同埋我想講佢係有嗰個作畫嘅風格，個手法落咗個筆，再用手捽翻嗰個顏色。邊好啊？即係呢啲係手法嚟嘅，即係technique。我睇電影可能有啲會捽就捽個 feel 出嚟。冇錯。OK， 3號。多謝你。係咁係咩風啊？日劇。OK。兩個字。日劇。日劇風。好啦。跟住多謝4號畫作啦吧。唔好有壓力，我知道。OK 㗎，我中意亂寫嚟嘅感覺。好嚟啦，好簡單嘅。亂寫嚟咯，係你又講下嚟。我覺得你今日件衫好靚。多謝。好想畫你着住件衫咯。我個頭之後就大部分都係個身。好彩佢都想話你係着住衫。多謝。咩風啊呢個？簡約風。OK。好，再次俾掌聲佢哋4位先。呢個時候，我哋畫評人都要揀一揀。係。我除咗我自己嘅畫評之外咧，其實啱啱我都有聽現場觀眾嘅反應，我覺得你哋嘅反應都係好真實嘅。咁所以我就覺得咧，你哋嘅反應，我係畫嘅功架同埋佢想表達嘅意境，應該係呢一位啦。3號嘅畫作。好，咁啊，請工作人員咧就拎筆。好。亦都係所有藝術家都係用筆啊。係。咁你就可以簽啦。好啦，咁我哋咧麻煩我哋另外3位嘅畫家，我哋喺側邊先，因為陣間就係一齊影嘅。OK， 好，咁我幫你拎住筆先，我哋4位一齊影啦，好嘛？一齊影啦。喺中間啦，喺中間，好。算下先。咩啊？影對相先。
OK， 唔該晒。好啊，咁啊，真係非常欣賞咧，真係四位玩嘅，其實唔簡單㗎，上到嚟喺個台上面咧，咁真係咁大嘅吸引力，點樣唔望 Elton 咧？多謝佢哋，多謝佢哋。多謝幾位，可以。哇！真係，我真係盡在不言中，又有得美言幾句。佢哋其實真係估唔到，我以為真係畫畫真係火柴人啫，點可以畫到咁有深度嘅嘢？即係有咩偶像就有咩粉絲。哎呀，你都唔咁犀利嘅，我真係有啲被驚豔到，係因為唔簡單，唔簡單嘅。你自己仲有11場，仲有11場。但係我哋玩嘅嘢未必一樣。哦，係咩？你估真係會砌單車咩？又啊，咁又係。但我都喺度諗緊一樣嘢。我啱啱咁樣咧，啱啱咁樣簽完咧，個世界會唔會以為幅畫我畫㗎？咁你會覺得係有即係唔緊要啦，冇所謂嘅簡約證人唔驚。你覺得你偏向你係咩風格啊？我係咩風格？我應該你講我幅畫定我對你本身畫畫嘅話，最近似應該係梗係抽象啦，抽象派。係啊，我都唔知自己畫緊乜啫。咁得啦，佢哋應該可以反映到啦，唔使驚佢哋會覺得個係似你嘅風格。你覺得你係應該冇佢哋咁勁啊嘛？即係勁咗啊嘛？我覺得佢勁係勁在佢係喺3分鐘之內做呢件事啊嘛。係啊，淨係嗰個時間已經講咗説明咗一齊。係，同埋個氣氛係真係我諗畢生難忘㗎。無啦啦咁樣抽到上嚟就又話要畫畫，跟住仲要有陣唱歌，跟住喺你面前喎，咁係嘅。希望佢哋係可以有呢個好珍貴嘅 moment 代到。enjoy 啊！係，多謝。好啦，跟住落嚟咧，見到有2條咁靚嘅橋，我哋坐低咧，因為係進入一個係傾偈嘅環節，我哋係真係談下心事㗎，可以。咁啊，除咗係我會有啲問題袋住可以問下你之外咧，若然係陣間係大家都有問題係想問 Elton 嘅話咧，都可以嘗試去諗定。咁你夠膽舉手，我可能真係夠膽就俾你問嘅。有冇人而家已經夠膽係一嘢就問？咁你就可以待定，好唔好？因為呢個時間真係Miro 嘅專屬場，咁今次都想有一個唔同啲嘅形式啦，咁啊同大家有個類似座談咁樣係傾偈啦，分享一啲可能內心少少嘅諗法啦。即係今次喺呢個場地，呢個荷蘭嘅花海，我哋喺公園嗰度揾個橋坐低，咁就傾一傾偈。即係喺呢個畫面見到大家有冇一啲説話係一嘢已經其實見到Miro 都想同我哋傾嘅嘢咧，或者想講嘅嘢，一嚟或者平時日常如果撞到，其實會唔會有啲嘢係會攞嚟傾嘅 topic？我可以分享一下，我都活躍於網絡嘅。係啊，咁我有時候咧，我會見到啲 post 咧，即係有啲 fans 咧或者觀眾咧，佢哋會話，佢哋都會話啊，唔知自己喺度追緊啲乜，即係好似啊，我可能我追星或者我去喜歡一個偶像或者喜歡一個歌手，可能都係除咗中意佢嘅作品之外，都會希望認識佢。咁繼而可能想同佢哋拉近距離，或者只係被佢記得，即係可能係咁樣聽上去係好簡單或者唔係好奢華嘅願望。但係有時候咧，我自己用我嘅角度去睇咧，我就會覺得，哎呀，其實係好似舉手之勞，但有時候又力不從心。即係好似好，因為其實我記得你㗎。我記得你㗎，但係我唔會話俾人知我記得你，因為如果我話俾人知我記得你嘅話，其他人就會可能羨慕你，你會有壓力，但係跟住佢妒忌你。哦，咁你就會產生有社交嘅問題，因為我目擊過，係啊，所以我有時候會出於唔想大家有反效果出現咧，
咁我有時候我冇辦法去滿足佢哋。即係就算記得，都未必會好公開地表達到。但係有時候可能知佢哋內心又好想被記住。呢一個係我入行好早就已經見到有呢個問題現象，但係係每一年都解決唔到。即係你以為有啲問題會遲啲會揾到方法㗎嘛？即係你冇特別同佢講記得啦，咁佢又會表達啊，我想俾你記得啊。但係就算你即係你就有經歷過，就算你表達咗記得，又會可能衍生到其他未必你想發生嘅。咁或者調翻轉啦，唔好講到咁叻先，有時冇咁叻，冇咁叻就係記唔到，我真係記唔到。咁唔通如果我同你講，我真係唔記得喎，咁可能有另一種傷心嚟嘅喎。係。咁如果真係問呢個問題，其實而家似乎係點答都唔知點算喎。即係好似點答答都有風險，都係啊。所以佢哋都係老仔性格嚟㗎。即係扮聽唔到算嘅咯。咁可能第四個 option，喂，就係好難。係啊，呢個係即係呢個係一直以嚟都未解決到，未揾到個方法處理定點。未揾到㗎，咁但係即係有呢個 moment 啊嘛，咁係可以講出嚟。但係如果係咁，要有一個解決嘅方法，或者諗一個第四、第五個 option 會唔會處理會好啲？或者大家有冇咩？我有一個似是而非嘅方法俾自己嘅，就係咁喺嗰個 moment，我同你交流緊啊嘛，就喺嗰幾秒鐘、10秒鐘或者可能1秒之內，咁就喺嗰刻真係有交流到就得啦。係啊，前面有冇印象，後面記唔記得？我覺得係又係 bonus，冇都唔好強求。但最重要係嗰一刻係同你交流緊，係兩個人交流緊嘅 moment，係緊要過記唔記得啊名呢啲咁嘅嘢。所以我係想藉住呢一個空間去俾翻啲溫暖佢哋，就係我明會有呢個諗法，但係唔好佢係一個牛角尖嚟㗎，即係你可以見到個牛角尖但係冇入去。係嘅。如果唔係就只會自己辛苦。其實你面對好多問題都係㗎，唔係淨係呢個問題。其實你本身你生活係有好多牛角尖可以喺你360度、720度咁樣去出現。即係可以負面嘅諗係可以好多嘢都好大鑊嘅。盡量就係喺唔影響到生活好，即係唔係好直接影響生活嘅情況下，就嘗試諗一個令自己可以真係舒服啲去。處理到嘅方式，我就正如 Elton 咁講，見到如果係傾偈係嗰10秒，就唔好問你，喂，你記唔記得我啊？我係阿森啊，我就直接就同你傾偈。喂，你琴日打咩機啊？琴日點過啊？過幾多次個 boss 幾多條命？即係可能直接一個交流係可能仲已經可以喺你嘅生活中留咗一個好特別嘅 moment。more than 要佢記得你，可能係。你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傳承。咁呢個好似真係已經一嚟就好啲喎。會唔會啲咧？會啲咧就係。好，可以問翻㗎。頭先晏晝食咗咩？而家氣氛有啲差。頭先晏晝食咗咩？我有啲驚。在心中，有人講在心中。OK，好，喂。好啦，跟住又可以問下，其實每年呢啲問題都好容易想問嘅，因為每年個答案有機會唔同。就係喺過一年裏面，有冇一啲 Mirror 俾你嘅鼓勵或者支持好重、好入心、好深刻嘅咧？即係可能係你需要力量嘅時候，佢俾到你，或者突然間有一下，哇，好特別、好深刻嘅一啲支持。好簡單㗎，嗰樣嘢好簡單㗎，即係之前可能會覺得會冇咁簡單嘅，即係可能會我收到一封講得好好嘅信，或者我收到一件哇佢好似知道我諗乜嘅禮物，即係呢啲會覺得好犀利。但係慢慢開始自己個感覺係
喂，其實呢個感覺咧唔係淨係喺啱啱提及嗰兩個例子或者其他例子出現。其實真係嗱，唔使講呢啲嘅，即係我會覺得係其實最簡單嗰樣嘢就係你哋出現啦。所以依家呢一刻，你哋就係做緊呢一樣最感動嘅事。繼續啊！我哋調個位先。我係呢件真係有啫。飲水，補充水。嗰度有冇水？嗰度都有水嘅喎，下次可以係，下次全部都係你㗎。好，係啦。跟住又同你傾下另一個 topic。嗱，有冇傾到呢度有冇朋友係帶咗問題想問㗎？夠膽舉手啊！嗰度我真係見到一隻手。橙色電話係，哇！工作人員有咪喎，真係準備咗。咁俾你問先啊。望住有睇問，唔好望喎。我想唔好意思啊，今日嗌大合照嘅時候大家太大聲。我想回應翻咧，就係頭先你啱啱第一個講嗰個問題咧，其實我覺得你唔使太過，因為其實我諗可能有啲人認得我，就係我每次都幫手大合照。咁我由22年嗰次演唱會已經出嚟，點解咧？就係因為我覺得我想用我嘅能力去 gather 大家。咁由團康嗰陣時開始第一日，其實我哋唔係好多人，得20-30人。但係今日咧，我哋係企滿咗花神個球場。咁嗰啲人嘅層數係有10幾20。呢個係我覺得係其實我哋蛋白粉全部都好乖啦，同埋好互相珍惜對方。我哋其實好少會妒忌啊或者猜疑。咁但係當然有啲情況可能喺你面前你會覺得係咁樣啦。但係其實我哋唔係咁。所以我想問嘅問題咧，原本係想問上年嘅生日咧，我哋係好 close 地，大家好近距離地做咗一個生日會。咁我哋想問下你今年你會想係邊一類型咧？係啦。咁點解我用呢個嘢？因為咧真係其實我哋想做一個你又開心，我哋又開心嘅生日會。咁咧就都知道admin 係 FC admin 好難做。咁不如而家公開問一問。俾啲 tips 我哋，因為每一年做呢啲嘢都係有啲難度。你答嘅難度多，你都問個難度就係可以諗下㗎。香港嘅草地有邊個可以碌嘅咧？有邊個草地可以碌，然之後大家碌？我諗嘅係有冇第二個答案？係點解有第二個答案咧？因為我本身都有一個答案。其實我覺得上年嗰個生日會係100分㗎，即係就算一模一樣咁樣做翻次，冇投訴㗎。但係我唔知你哋會唔會換親嘅？有冇人上年係冇嚟嘅？冇嚟，都有人冇嚟㗎嘛，冇嚟嘅。因為我覺得上次我制定咗一啲規矩，因為我想大家真係去交流。我覺得嗰個交流係要用一啲人造，有啲人造嘅力量去令到嗰個交流變得更加真摯。所以嗰次嗰個生日會係唔俾大家攞電話出嚟。咁但係就係因為咁樣，大家都有空間去打開個耳朵去傾偈，即係將嗰個交流真係變翻人同人眼望住眼咁去交流。你係深刻嘅，我深刻啊！我覺得我好直接咁講啊，即係我覺得好過在之前某啲年數咁樣。即係我做主持嗰年。
我幾驚。即但係呢一個都真係一個好突破嚟。係啊，我當初喺度諗得唔得㗎？佢哋先唔消化到。佢哋提出嘅，唔係我你哋提出嘅，你提出嘅。我提出嘅。但係咁我哋當然會嘗試啦，但係執行上都真係做到，完全係嗰個效果。係，所以我覺得要多謝 FC 同 FC 嘅 admin 群組成員。我諗呢個係間接都真係回答咗第一個 topic 講嗰樣嘢啦，即係有時反而唔好話講，即係講名，直接唔使用電話，可能真係交流嗰個 moment 係可能蛋白粉又好，或者 Elton 自己都係好珍惜，佢會好珍惜呢一啲交流嘅 moment。好多謝你嘅發言啦。咁如果有朋友都仲袋咗問題，好想問都可以㗎。唔一定好深入都得㗎，可以好膚淺㗎，直接問點解你今日着黃色嘅，睇下佢點答。即係你可以真係好奇，即係有嘢想同Elton 交流，可以問㗎。不如我哋喺南區揀一個。哦，搞得啦。我哋今日忽略咗成個南。喂，而家南區嚟，揈得好緊要，格仔衫、格仔旗係你，夠膽就問，係啦。OK。係喺度係。生日會問到你，我而家同你再講多次嚇。咁其實我做蛋白粉都有一段日子啦。咁亦都有啲人問我你追星追邊個？咁我都會話Elton 咯。跟住話哇，佢哋係咁樣嘅，係啊，哇咩唔係佢，因為佢哋覺得你係好 charm 啊。佢話係佢哋分別有唔同嘅人，係唔同嘅人啊，記住係唔同嘅人啊。有人就會話你，哇佢屈得好勁嘅喎，跟住有個就話哇佢跳舞跳得好勁嘅喎，跟住亦都有人話咧你皮膚好靚嘅喎。Yumi，我化妝師咧，係啦咁樣咯。咁所以響我哋追星旅程，即係個過程咧。我覺得我哋係為你而驕傲㗎，係啊，為你而驕傲。咁同埋都想知你，譬如話響咁多方面，其實因為有啲人都覺得你又識得 rap 啦，你又識得唱歌啦，又識得跳舞啦，又識得打機啦。咁會唔會話你係會想將來係想發展你係想做一個 rapper 啊？dancer 啊 ，singer 啊，你係叫佢 YouTuber 咁樣咯。呢個問題咧，我覺得好得意嘅，即係其實有記者朋友都有問我做一啲專訪嘅時候，即係可能我拍過舞台劇，佢就你會唔會？我見你都好 enjoy 話，你會唔會想以後就喺舞台劇發展啊？咁就好似突然之間，冇咗其他嘢。我見你呢次都係寫 rap 喎，你會唔會以後就係寫 rap 啊？咁係冇得做戲咯，即係我都會覺得，我想話俾大家知，我熱愛表演呢樣嘢嘅，但係我好怕回答呢啲問題，就係因為當你答嗰條問題，其實可能係好簡單地我中意唱歌㗎，我中意做戲㗎，但係有啲人佢哋就會為咗放大我對你嘅理解，然後就佢淨係唱歌，係佢話佢專心唱歌，佢話佢以後就係做舞台劇。以後咧就係打機㗎啦。我會覺得咁樣對一個表演者嚟講有啲殘忍，係因為真係中意㗎嘛。咁你冇得逼我，佢好似公開表態唔喜歡一啲嘢，或者可能調翻轉問另一個角度就係、譬如你好專注，譬如入咗劇組去拍劇。少咗時間跳舞或者唱歌嘅時候，自己會唔會覺得哎呀好耐冇跳舞啦，好耐冇練歌？會唔會有一啲喺專注緊 A 嗰項嘅時候，會好掛住其他方面嘅嘢，好想做嘅一啲心態？我覺得有，可以分享一樣嘢，同埋表演嘅本身都係好當下嘅，即係可能你以為自己最中意做戲。
你自己最中意做嘅嘢，跟住突然之間遇到一首好好玩嘅歌喎，一隻好好玩嘅歌，你又發現其實我覺得好正喎咁樣，因為每一個表演嘅 formation 都係獨立㗎嘛，咁所以你啱啱講翻你啱啱講嗰個 pattern 就係、我都好耐冇跳落境啦，其實。咁我上次同某人啦，就喺個都係 Mirror 嘅 event，咁啊跳咗段落境。我哋自己私底下都有講，哇，其實好正喎嗰 part。即係我哋都冇諗過會有一個咁樣嘅感受出現，係。所以我唔係特登兜圈唔答你嘅問題，但係我希望，或者我呢一個兜圈嘅過程冇答到個問題，但係令到你明白我心入面諗緊啲乜嘢，或者感受緊啲乜嘢。Thank you。同埋我想講翻個笑咧，係因為你個格仔衫同支旗咧好近。係啦，就係你而家擺埋個樣度，你就係成個格仔人流動的格仔。多謝多謝你嘅問題。係啊，佢話圓啊，即係可以係打機嗰個力量值啊，即係唔係一定係五邊形啊，五邊形推爆咗就係一個圓，即係祝你未來就每一項都推到爆。跟住有冇？好似你哋問好過我，我哋有時間㗎嘛，係嘛？有時間。好啦，我問題嚟。最後一題，round up 我就唔 round up，俾你問南區最後一題好冇？你靜緊等我啦，停咗好耐啦。佢問埋 last 一題啦，好冇？係啦，工作人員攞緊咪俾你㗎啦，睇下。Hello。我想講嘅就係點解會入坑？係因為對眼，係因為其實你唔使隨便錯咁多，其實你眯眯眼笑先係最靚仔。咁我正正我想問嘅問題就係、其實你入咗行咁多年啦，你試過好多唔同類型嘅嘢，但我覺得比較相對地小事嘅就係 talk show 呢一樣嘢。你會唔會有啲想或者幾時有機會會有咧？雖然有時好認真講會有啲似家長講座，但係係 OK 嘅。你會唔會有啲想試下 talk show 或者幾時會有咧？我覺得 talk show 唔係一個容易嘅 item， 唔係一個容易嘅一件事。因為我覺得 talk show， 如果你講家長講座嗰樣嘢就係，我只要我有一堆內容，我壓滿嗰個台上嘅時間，其實你可以就咁嘅咋。即係如果你唔想係咁嘅話，你需要有好多生活嘅經歷啦，你要有你自己對生活嘅睇法啦，然後你會覺得喺一啲唔好嘅事上面揾到一個好笑嘅觀點，咁你要不斷咁去收集，你先會覺得哇，我好多紙橋喺個腦度嘅時候，你先可以將佢凝結成一個表演。咁我覺得我嗰一年嘅9展演唱會做完一個7分鐘嘅 talk show 嘅 part 數之後咧，有好多人都咁樣去講，跟住嗱我就覺得哇，你哋唔好咁樣啦，你邊海報嗰個？邊海報嗰個？因為我覺得，因為嗰個係只係幾分鐘，咁我覺得我都仲有好多人嘅協助之下，死錯就做到一個叫做 OK 啦，大家願意俾掌聲我嘅表演。但係你話我會唔會有個野心，覺得我要做呢樣嘢？我覺得而家嘅我未夠，係就希望真係做嘅話，可以俾我多啲信息啦。啊！俾緊信心你，佢而家就俾個信心你，覺得你做到嘅。多謝。好，多謝你嘅分享。我再一次俾獎俾咁多位演藝人員，我可以做。
喂，大時間我哋嚇，好多謝你哋咁真誠嘅分享啦，令到今日花海好美麗。咁由於係咁美麗又咁得來不易咧，就希望我哋有大會嘅攝影師上嚟，就同我哋留個線影。好，我哋同幾邊嘅朋友都嚟個大合照，好冇？好。我唔係唔錯啊，我唔擘大眼，我睇唔到嘢啊。你係咁樣啲㗎，即係無論任何嘅尺寸都中意啊嘅意思係。佢望嘢嘛，任何尺寸都中意啊！我哋喺嗰邊先，攝影師嗰邊，我哋咁在座嘅朋友都可以係戳下㗎噃，你都可以戳下㗎噃。大陣間先。好，先影相啊！好靚嘅，準備3、2、1。OK， 全部都影到嘅要。好，跟住係 video，我哋一齊歡呼，準備3、2、1。好，跟住 video，預備3、2、1。OK， 唔該晒，唔該晒攝影師。做咩遮住自己？做咩？做咩遮住自己？做咩？想 show 到格仔旗。好，咁啊喺進入下一個環節之前，問下你感受先，係咪都估唔到，即係由一開始玩砌單車到一夜坐低傾呢個偈？係啊，呢個 garden party 嘅感受係誒啊嘛？有 feel，有 feel。唔係我會覺得，因為咧你冇得揀谷㗎，谷你谷會 feel 到㗎嘛。咁但係又你啦，佢哋啦，呢種舞台啦，我自己就我會覺得好舒服嘅，係啊，即係同埋你都冇乜幾多可以用呢種姿態去分享生活上，同埋佢哋嘅問題好到位咯，我想講，係啊，佢哋好了解你嘅，其實都真係。係。有時覺得佢哋仲了解你多過自己諗嗰刻嗰下嘢？而家有咯，有㗎嘛？有。因為佢哋係就係好多方面講，仲好似全面啲咁，好赤裸。我大馬定中馬咧，佢應該知。加拿係啊，即係但係我希望希望冇講錯嘢啦，啱唔啱？我係一個內耗得好緊要嘅人，我係一個好中意思考，但係有時候我啱啱識得同你哋講嗰啲説話咧，咩牛角尖啊，唔好入去嗰啲咧，都唔知吉咗佢幾多下，因為我係過來人，我喺入面紮營再出翻嚟，係啊，所以有時候譬如好似同你大家傾完偈咁樣，我有時都會諗啊，有冇講錯嘢咧咁樣，或者有冇講完？你哋梗係咁講咧，係啊，但係我對大家咧有信心，即係我對大家有信心嘅意思係你哋會消化到我上邊。咁就 OK 啦！再一次俾掌聲 Elton 同埋在座各位非常真誠嘅分享。呢個時候咧，我哋請 Elton 到後台休息一下先，飲啖水，真係飲啖水休息一下。咁啊，轉頭就進行我哋另一個嘅 Nero 嘅福利環節啦。轉頭見。好啦，咁咧跟住落嚟咧，當然我哋下一個環節咧，而家就係當然係目送黃志德入後台呢單嘢啦。好啦，今日咧係一個咁浪漫嘅舞台。